有冇人知點先可以有滿足感啊？你今年覺得最滿足嘅事係咩啊？聽到有啲難。Always family, yeah. Grateful that we're all still alive, still around. We all still love each other. I guess 有機會翻到嚟香港，因為我哋唔係次次翻到嚟，咁就翻到嚟就可以見晒屋企人咯。今年覺得最滿足嘅事係咩啊？忙完之後同屋企人第一次去咗澳洲玩，見翻好耐冇見嘅堂阿哥，好難得同埋變得好奢侈啊！呢啲時光識到佢咯，咁帶咗啲咩滿足感俾你啊？幸福快樂。你認唔認同？我覺得都係同啲 friend 可以 keep in touch，即係佢哋係嘛？因為佢哋好明我咯，同埋識咗好多年。因為我覺得係啲比較少嘅事都容易滿足嘅人。去外國留學，去咗荷蘭啦、德國同埋瑞士嗰邊行山，可以見到好多香港見唔到嘅風景，識咗好多人，令我覺得好幸福。但係你而家喺香港，你冇得繼續經歷呢啲咁點算？一樣嘢有人同我講咧，就係記憶離析，即係如果你越早去製造啲好嘅回憶，咁你就有更加長嘅時間可以諗翻起呢啲回憶。最滿足嘅事情就嚟要到下年。咁你有啲咩咁唔開心啊？其實冇話好唔開心，就嚟要到下年，所有嘢可以有個全新嘅開始。今年就做到我嘅咁樣嘅滿足。都已經做晒佢哋講嗰啲嘢，點解我仲係冇滿足感嘅 Alvin 你跟人哋Potter。嗯。